個題目名係乜嘢呢？1729034。試一甜，十分勁，玩到得意真要命，是你有個理論。試一甜，勁一勁，呢班小鬼唔定性。耶！發射站就位於一把豆沙喉，嚟自人民推崇嘅廣播癲狗，喐你個民！又係我火爆仔，聽講咧，而家話即係全香港咧，就只係剩翻我火爆仔係夠膽響電台度講嘢嘅啫，梗係啦，我啲大口氣嗰啲前輩咧，就係大班啊、毓民啊佢哋，而家都收晒聲啦咁。剩翻我一個人孤軍作戰，我就唔驚嘅，我唔驚，因為我爛命一條嚟噶啦，你哋都知，你知我做咩噶係咪先？我做跟車嘅，有咩人我未見過未鬧過啊？跟車大佬我做，有咩人夠膽鬧我哋呢一行嘅人先係咪？揸 band 嘅嗰啲 band 佬啊！我哋最中意啊，揸架車咧，向佢哋側邊度行過，然之後咧就啤佢哋，佢哋最驚係我哋啦，我哋啊響高速公路啊，連 cut 幾條線，抽頭就響佢哋面前出現，你唔驚死啊？佢哋梗係驚死啊，係嘛？唔好以為。揸 band 嘅大晒啊！我鬧爆你！今日咧，我就去沙灘度咁啊，即係同幾個 friend、幾個兄弟啊同班，即係都紋晒身嘅，即係女仔。咁我哋成班就去沙灘曬太陽啊咁啊，咁然之後咧，我翻嚟呢度咧開咪，我又想鬧下啲沙灘嗰啲人啦。首先咧就鬧啲女仔先嘅，哇！而家啲女仔着啲三點式咧唔啱位喎，大佬。喂，落水嘅話咧，好容易冷親嘅，你唔啱位得咁少布係嘛？最弊係乜嘢咧？最弊咧就係着得咁少，就俾人望兩眼咧就發晒脾氣咁，就望翻我哋。喂，大佬啊，我哋做跟車噶，中意望咩人咪望咩人咯。你着得咁少，擺明就俾人望啦係嘛？你咁威，一係着冷衫嚟曬太陽啊！我鬧爆你啊！然後又要鬧下啲男人啊！喂，大佬啊大佬，男人老狗係嘛？着條白色泳褲，或者着條肉色嘅大佬，肉色啊，同啲肉一樣色嘅肉色啊！着埋嗰啲肉色嘅三角褲，超細碼嘅，游完水上翻嚟啊！哇！喂，大佬，成條褲攝晒入去啲神秘地方，咩事啊哥？自己都辛苦啦係嘛？攝晒入去點游水啊！我哋啲男人見翻啲男人仲辛苦啊，大佬！我鬧爆你啊！喂，冇嘢啦，係咁啊！Por los momentos difíciles
Ya entendí que la flor más bella se ha de lucir.